是梁國雄議員。主席，其實整件事就不是很很複雜的，是不是？即是講陪審員的制度，當然我明白，如果你有陪審員制度，如果你在區域法院都有的時候，當然是會有資源的問題啦。咁啊，專員就講了很多次，就係話咧，公義係先過資源。咁不過咧，資源咧都一個很重要考慮的因素。咁即使係咩咧，我就覺得你講了俾我聽咧，就係話，如果社會或者司法界或者是立法會都覺得是應該使嗰啲資源就使啦，係咪？係咁簡單啫。嗱，咁有咩資源咧？咁當然可能你就係話，哦，嗰啲陪審員冇咩人想做。咁所以咧唔夠陪審員，我唔知道你咪咁講啦，係咪？如果係咁嘅時候，當然係一個問題啦。咁但係呢個陪審員唔夠係一個地方嘅文明嘅表示嚟噶嘛？即係你有啲人關唔關心法治啫嘛？抽到你，你去唔去？係嘛？咁當然呢個就係要你哋去培養咯。呢個就係問題啦。嗱，咁但係個問題咧就在於咩咧？你正話講嘅講即係講法咧，其實係達唔到呢個效果咯。你個意思就係、是、哦。我哋其實喺好多嘅司法管轄區咧，唔係每一即係唔係所有嘅案件都可以用陪審團嘅，係要睇嗰啲案件嘅性質，或者係睇嗰度嘅傳統或者規定，呢個係明白嘅。而家咧就係、是、我哋嘅講法就係咩？就係話到底一個被告嘅。被告啦，即係被告嗰方咧，有冇權去選擇佢單案俾陪審俾陪審團審啊嘛？咁當然係冇啦，因為你告嗰條罪喺呢個區域法院嘅時候，咁佢點樣揾陪審團咧？唔可以高院叫嗰班嚟，佢咁樣唔可以用陪審團，所以我哋先至有一個叫你改革，就係話當有啲罪行係最多判七年，而喺咁，所以佢喺區域法院審嘅時候。這個陪審團的制度應不應該在區域法院做一個改革，給他給那些法官有酌情權嘛，這個就是關鍵了，我覺得這個是關鍵來的，我認為應該做這個改革，我很清楚地告訴你，原因就是什麼呢？其實法治不單只要秉行而必須彰顯，這個的講法是什麼呢？就是不單止在程序上你被人看到是這樣，而是那些市民相信我哋嘅法治應該改革嘅時候，嗰、那個司法當局有冇能力去回應呢個社會嘅質疑？呢、這個就係關鍵。如果我哋香港今日覺得喺區域法院裏邊可唔可以試行呢、這、一個陪審團嘅陪審員嘅制度，或者有啲人覺得我寧願你外高院審啦。因為我覺得我嗰單嘢咧，喺高院可能有陪審員係好啲嘅，好啲嘅陪審團。咁點處理咧？咁當然唔得啦。在你嘅角度嚟講，你唔可以夾硬將一個某一個人可被判嘅刑期整多幾年俾佢噶嘛？係咪？你講咗啦呢個。所以喺呢點上面，我覺得如果你向下移係好啲咯。咁你咪解決咗呢個問題咯？你解真係解決咗呢個問題嗱？點解咁樣講咧？你唔好誤會我哋話呢個正話黃國民議員講，即係話你講建制啦，建制當然唔係政府啦，建制唔等於政府啦，政府可能係建制嘅一部分啦。嗱，我哋對於我哋有興趣嘅就係對於被告權利嘅保護，你明唔明啊？我冇需要懷疑你啊。咁樣一個好嘅制度嘅話，點解我哋唔實行咧？這個你一定，即係我覺得係司法當局或者係這個檢控當局都要去回答的問題來的。你檢控專員或者檢控當局，你不會反對，你沒有一個意見，就是說刑期在七年以內的三年以上，即是在區域法院審的案件，用陪審員的陪審團的制度是對法治的彰顯有破壞的嘛？沒有的嘛，是個問題，就是做多少而已，什麼案件而已。我覺得這個改革在香港應該實行咯。如果做咗之後唔好嘅，咪改咯。或者你真係去到嗰度唔夠陪審團，因為香港人太自私啊，唔死都唔肯去做。咁即係當然係個制度被破壞。但係呢個同你冇關噶嘛，係嘛？如果真係冇嘅，你咪拖嗰件案都冇計嘅。即係其實我覺得楊生，你要明白一樣嘢。當你講得話個
公義永遠是先於資源的時候呢，就是這樣的。當然在中間有很多矛盾，我們知道美國都是，如果你找個 jury， 如果單案很矚目的，可能揀一年都揀不到，那都是要這樣做的。所以我自己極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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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贊成是在這個區域法院呢可以做一個改革。而第二個就是說，我想針對一個問題，就是說當一個被告他建議他自己去接受這個這個陪審團的審訊的時候，你在設施上面沒有這件事的時候，你即是剝奪了權利的嘛，你明白我說什麼？譬如說我是給你，因為檢控那方面是不可以硬告一條罪，是拿，即是明明他是在地院要審的，要拿去高院審，這個不行啦。咁所以唯一的出路就係話改革咯。如果你贊成呢個原則嘅，我希望即係你哋諗一諗啦。嗯，專員係多謝主席，多謝議員。幾點回應？第一，係咪冇咁嘅機制就剝削咗被告嘅權利咧？咁呢一點我亦都唔想話太過抽象或者抽空，但係實際上喺一般普通法裏面有沒有這個權利，可能很多案例，海外國的案例是說有，但是在香港的範疇，實際上是因為1952年的法例呢，令到這個權利呢在香港已經不再是實行了。所以就一步一步呢，就是上訴庭、終審庭在不同的判例裏面呢，都提翻這個在香港特定的法制制度裏面那個權利那個考慮是什麼。所以看回香港的制度，是不是說沒有了這個機制就令到被告人沒有了一個可能有一些在外國人會在外國有的權利，而香港人沒有了呢？這個我需要考慮回香港整個制度那個歷史。第二件事就是剛才梁議員說得有很多的各方面呢，我是理解的，特別說是在區域法院好不好引入，首先引入陪審團制度作為一個起步，其實亦都可以睇翻成件事今次呢個議程嗰個演進嘅。呢個議程由1997年我睇翻啲文件已經開始，就係話睇好冇喺區域法院或者地方法院，當時地方法院引入陪審團制度。咁講咗一段日子之後咧，似乎就不得要領。咁啊，去到一段日子之後，咁啊政府當時講話冇一個現存嘅諗法會去將佢引入咁。咁呢個議題咧就變咗話係咪應該就住控方去考慮咩案件拎上去原訟庭有裁判有呢個 jury 去審咩嘅案件留翻喺區域法院審，就住呢一個方面咧作一個再上比較詳盡嘅考慮。咁所以咧就住呢方面係啦，咁啊因為有呢個議題咧，咁我哋亦都去討論過喺就住嗰個檢控守則裏邊咧，亦都有作為第一步嘅改變。講清楚就住去選擇去法院嘅時候，應該要考慮啲咩因素，亦都寫咗出嚟作為第一步嘅改變。咁但係已經去到今日咧，又翻轉頭又講翻咧，就係話係咪應該喺區域法院引進？嗱呢啲咧，我理解呢一個係一個重大議題，所以我哋從喺唔同嘅時間裏邊咧去考慮呢一個議題喺唔同角度咧係適合嘅。但係喺唔同嘅角度裏邊咧，亦都頭先阿梁議員所講，我好快對回應埋呢一句。第二個就係咪話淨係唔夠陪審團、唔夠陪審員或者陪審員佢哋唔肯做咁？其實如果我哋睇翻司法機構佢哋做份文件咧，引入陪審團制度，除了人數之外咧，仲有各方面的考慮因素，特別咧，可能係咪需要有一間獨立的政府大樓，3600尺定36000尺嘅大樓。咁呢一方面咧，係都呢個唔係我自己講，但係係一啲現實嘅考慮。主席，我聽嚟聽去咧，就係佢解釋唔到一樣嘢，就係話，如果資源係一個其中要考慮嘅因素，而我哋呢個社會覺得，在這個區域法院去實行，即是試行這個陪審團的制度，是那個意見這麼強烈的話，他沒可能說因為花多少錢不做的，我以為人我就沒得咬啊。如果我覺得這個真的不是很合乎比例的解釋，你要明白
拎到去法庭審的人是很慘的嘛，他那個權力是絕對的，即是他好，即那個問題他要明白，如果你在區域法院那裡沒有陪審團制度的話，逢在區域法院審的人，他只有其輸於就走了上訴庭。好了，梁國雄議員，上訴庭是沒有，我們會繼續，我都會，我們有一個時間，你的意見應該聽得很清楚。